上車、搭車、落車、再追車、搭車、落車、等船、搭船。我哋今日經歷咗一場長達3個半鐘頭嘅極限大長征，足夠來回台灣一轉啦。平時大家睇 YouTube 一打開就係無敵大草地，好超好靚嘅畫面呢。事實上，我哋搭巴士、地鐵去到彩虹站，一落車就9秒9跑去轉 1A 小巴，直入西貢。快啲啦，快啲啦！呢架車40分鐘先一架㗎。呢個平時假日咧就搭96R 嘅，今日就搭呢個94號啦，就7個8。開車啦！西貢搭94號巴士9曲13彎搖到傻之後，到咗黃石碼頭，行一入塔門嘅船，每日啊，得6班咋，錯過咗你就要等2個鐘，係2個鐘啊！我哋等完船之後，再上船坐足25分鐘，先嚟到被大量遊客小紅書污染咗嘅塔門。塔門呢個面積淨係得1.69平方公里嘅避世小島，全盛時期呢度有2000個水上人同埋客家人聚居㗎。不過隨住漁業式微，後生一代都搬晒出市區啦。而家島上面呢，都係得返幾十位老人家。一落到船之後呢，就會見到有啲小檔攤係賣一啲海味同埋魚鄉情懷嘅。呢度呢，仲保留住一啲漁村風貌㗎，一串串曬乾嘅鹹魚同埋海產，大家都可以買返嚟做手信㗎。我哋終於嚟到塔門啊！可唔可以翻屋企先？咁辛苦嚟到呢度就翻屋企。我想問塔門有啲乜嘢啊？一落船呢，就一定會經過呢一座由清朝乾隆年間接近300年歷史嘅天后古廟。好多沿海地區呢都有天后古廟，其實都係呢出海揾食嘅時候全靠天后娘娘保佑。呢一度仲有個好出名嘅都市傳說，就係呢個古廟嘅台底有一條秘密通道，可以通去海邊㗎。有啲人甚至話可以去到廣州添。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一齊去 explore 下塔門究竟有啲咩好食。我淨係知道塔門咧個名係咪有個塔嘅？係咪真係有個塔㗎？大家有冇諗過呢度點解叫塔門呢？其實同島上面嗰啲牛牛係無關㗎。呢度有個標誌性嘅地標係一啲疊石，而疊石上面咧望上去好似佛塔咁，就好似島上面嘅一道門，守護住呢度嘅入口，所以呢度就叫做塔門啦。唔該晒。薑汁呢個原味。好，薑汁係呢度啊，好，呢個原味。到咗啦，呢個就係無冰凍奶茶。咁佢咧呢個就原味，呢個就係有水嘅就係薑汁，味就32蚊支，跟住呢個薑汁就34蚊一支。希望飲完咧唔使去廁所啊！佢個薑汁咧好香啊，好似咧有啲薑汁豆腐花嘅味道。但係我自己都係中意普通嗰個奶茶多啲。佢奶茶味咧係茶味出啲嘅，就唔會話好奶咯。同埋佢因為冇冰咧，飲落去個口感都好舒服，同埋佢都幾大支。如果我咁樣對比嘅話咧，我都中意原味。唔係薑汁唔係冇飲，但係原味咧係更加傳統啊。薑汁係特別咯。係啊。係。我哋有一集咧拍西貢咧，我哋係專登入去試過佢嗰個奶茶。呢個都好飲過好多。佢好飲好多喎，即係我覺得佢個茶同個奶真係 balance 得好好，同埋佢因為冇冰啊，但係佢又雪到夠凍咧，佢嗰種味係我哋以前飲嗰隻奶茶好 balance 嗰隻味。其實本身咧，我哋係諗住嗌海膽炒飯嘅，因為個個都推薦我哋話一定要食海膽炒飯。但係因為頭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太肚餓咧，我哋食咗個麵包。我哋而家又有啲飽，所以咧我哋食唔到海膽炒飯，就食佢個海膽煎蛋。其實佢本身咧有個海膽煎蛋淨食嘅，就145蚊。咁我哋覺得太貴啦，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個海膽煎蛋麵，咁就係68蚊。如果你哋唔想食麵咧，亦都有海膽煎蛋三文治嘅，咁就係65蚊。好，你啊，夠啊，唔該。咁好食喎！哇，真係 OK 喎。我初頭見到佢其貌不揚，係真係有海膽味嘅喎，同埋咧佢嗰種海膽嘅鮮甜味咧係一下爆發咗出嚟。係喎，佢真係有海膽鮮甜味喎。同埋咧，同埋佢唔少嘅喎，呢度叮叮呢嚿都有，
全部都係海膽。喺我個口度爆發出嚟，好鮮啦，好甜啦，佢好食喎。好食，好食，好食。香港嗰個墨魚丸咧，個皮咧係好香啦，同埋咧入邊嘅墨魚味咧都比較重，我覺得比較軟熟過佢。好似即炸嘅口感啦，跟住然後咧入邊會有啲墨魚粒嘅，然後佢唔會好乾。入邊仲有佢嘅濕肉，嗰啲啱啱即炸嗰啲香港仔魚蛋嗰啲味啦。哇！如果頭先叫埋個鮮魷嘅話，咁咪唔怪得之話已經好多啊！我頭先諗住咧係嗌椒鹽鮮魷，再加個海膽炒飯嘅，再加呢個墨魚丸咯。好彩我哋冇咁樣嗌啫，如果咪真係打橫出返去。我諗可以直接搭船走啊！有換乘船喎。咁咧頭先我哋都有同老闆娘傾咗一陣，原來佢搬咗入嚟塔門咧已經40年啦。 1983年入嚟嘅，咁就結婚嘅時候入嚟嘅。呢度咧原來咧係冇醫院啦，冇診所啦。佢哋喺呢一度咧都其實都好少出去市區嘅。咁而我哋頭先去嗰個新惠和餐廳咧，佢哋係第一間做無冰凍奶茶嘅。喺香港。係啊，所以我覺得好好飲喎。聽聞咧，經過小紅書嘅洗禮之後咧，呢一度咧已經變咗大陸人嘅天堂。今日唔係星期六日啦嚇，我哋今日係星期三嚇，咁所以咧，如果星期六日嚟咧，應該係會好多大陸人。佢咧呢一度有一半係斜路，有一半係樓梯咧，方便俾啲人咧上落課，同埋俾啲姐姐手推車咧，可以一路行樓梯一路上課，幾好。10年都冇見過呢個炭爐，佢用炭煲水咯，係咪要斬柴？我哋嚟到搭浪亭啦，踏遍天涯難得如此盛景，浪跡海角竟有這般風光，就係呢片風光啦！牛市一篤。塔門除咗牛市之外，其實仲有好多特別嘅地方。好多人嚟到塔門都淨係識得去大草地，但係其實沿住搭浪亭、搭浪灣，然後行到去明修棧道，先係保留住最多原始小島氣息嘅地方。而搭浪亭顧名思義就係俾人一個聽途踏浪嘅地方。企喺呢度，你可以安全咁樣遠眺白頭浪拍打岩石嘅景色。而行上明修棧道呢，大家可能只會覺得呢度只不過係一條普通嘅石屎路，但其實以前嘅塔門山路係好崎嶇難行㗎。而家呢個平坦嘅小徑係靠以前嘅鄉民同埋村民一磚一瓦出錢出力修葺出嚟。如果冇佢哋嘅鋪路，我哋邊會行得咁舒服，仲可以睇埋咁靚嘅海景啊！啲人話咧，因為好多大陸嘅遊客嚟到呢度啦，同埋呢度已經俾小紅書佔據咗。嗱，你睇下嗰邊幾多垃圾，所以大家嚟呢啲郊外地方，記得帶走你自己嘅垃圾。係啊，你話邊度有垃圾啊？你咯。行行下，我哋終於見到塔門嘅原居民，就係啲牛牛啦。大家有冇諗過四面環海孤島點解會有咁多牛呢？其實都有段古仔嘅。喺上世紀70年代之前，島上面嘅客家人主要都係種田為生嘅，而呢度嘅牛呢，係當時幫手耕田嘅好幫手。但係後來農業式微咗，村民亦都搬走咗，牛呢就被留喺呢個島上面，一代傳一代。大家仲可以見到佢哋耳仔上面有個牌㗎，所以嚴格嚟講，佢哋係呢一度真正嘅原居民啊！好精靈啊，隻隻都。佢哋喺度食草喎。我哋到咗小石灘啦，我已經數唔到呢個係第幾個景點。應該係第3個。呢度青青草原好似咧清遠咁啊，好似台灣。係咯。咧就係上去天后古廟，前邊咧就係小石灘。好靚啊！我哋而家上去天后古廟。個小石灘好靚啊！我哋頭先咧喺呢個亭咧轉，繼續行上山，我哋就行去龍頸根嗰個位置。啊！呢一度下下都收條棧道喺度，我覺得呢一度好靚，同埋都幾易行咯，即係如果初級行山嘅人都兩星啦。我哋啱啱經過嗰個龍景亭，然之後咧，我哋咧前面咧就呢度有條小路嘅，
就行呢條小路咧，大約行5分鐘左右啦，我哋就可以見到嗰個龍頸根噶啦。我哋最後咧係放棄咗嘅，因為前路咧越嚟越窄，亦都好艱難。所以我哋安全起見都係唔去啦。好，但係我哋為大家試咗服，就係行咗呢一個龍景亭。唔係去到龍頸亭，大家就好停。喺無法預知嘅未來，我們平平安安就好。本身咧，我哋係想食呢個奇宿小食店嘅，但係因為咧星期5、6日先會開嘅，所以咧今日佢係冇開。嘿嘿 ，Hello。一個係薑汁，呢個咧就係黃糖。其他鋪頭好似閂晒啦喎，而家4點40分。係啊，得翻呢間新位喎。喂，做乜菠蘿黃糖啊？你話兩樣嘢都要噶嘛？冰凍豆腐花。哇！呢個薑汁好香喎，呢個。佢呢個豆腐花好冰凍，同埋咧佢好滑，但係咧個豆味唔重喎。頭先行完嗰個山已經好熱，所以咧嚟到呢度食個凍嘅豆腐花咧，咩都鋸。我哋已經成為呢間鋪頭嘅老闆啦。冇錯，老闆娘叫我哋喺度看鋪。冇錯，我講真嘅，因為咧老闆娘話佢要起貨，佢6點前會翻嚟，而家係4點9，因為我哋6點鐘先有船，所以咧阿老闆娘話：你幫我睇住鋪先啦，我要起貨啊！跟住就走咗啦。好隨性。好隨性。我哋快啲揾下佢嘅價賣邊。如果呢個時候有效，我哋 serve 唔 serve 佢好啊？我知啲豆腐花喺雪櫃入邊。好，我哋嚟到最後嘅尾聲啦。係啊，我哋今日咧話咁快咧就行晒差唔多半個塔門啦，就冇行晒成個嘅。而家咧就5點9，準備要搭6點鐘尾班船出翻去啦。塔門咧最 surprise 嘅地方咧係我哋去過咁多次特輯入邊咧，佢係最靜咯。都唔係。唔係，佢係最靜嘅。係啊平洲都冇咁靜，平洲係冇鋪頭開嗰種靜啫。但係如果講大自然幽靜嘅話，呢度係最幽靜。同埋咧，我哋今次挑戰到係全日淨係食一間餐廳。其實係因為呢度咧，佢淨係得3間餐廳，而佢基本上咧啲餐廳都係收得好早嘅，喺3點鐘零鐘就閂㗎啦。只有咧新惠和一間咧係開到咁晏嘅啫。咁星期5、6日咧就可能相對上會多啲餐廳開啦。同埋我覺得最正咧就係佢咗嗰個疊石啦，我覺得嗰個青青草原嘅感覺咧係十分之好。係啊。最可惜我哋就冇去到個龍頸根啊。係啊，但係咧建議大家都係唔好去啦。係啊，真係好痛苦啊！原來嗰個龍頸根，我問翻啲當地嘅居民咧，原來佢都話幾危險同埋幾窄嘅。係啊，同埋好容易迷失啊嘛。係啊，同埋一路行你會見到好多白布咯，都建議大家如果唔係好識路嘅話咧，都唔好去咯。因為第一次嚟到塔門啦，即係親身見到咁大個青青草原同埋咁多牛圍住自己咧，都係一件覺得幾舒適嘅事嚟嘅，同埋有啲奢侈咯。同埋我冇諗過喺度食海膽係可以食到咁新鮮咁甜味咯。佢好香港味啊！嗰個海膽唔係日本海膽味嘅，香港海膽味。係，但係我覺得都幾鮮甜嘅，同埋都唔會令你失望嘅。係啦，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嚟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咧再去一啲地方係大家意想不到嘅。今次呢一個真係好攰，我哋淨係舟車勞頓搭車都3粒鐘，唔係搭車搭船3粒鐘。而家出翻又係3粒鐘喎。其實最攰係搭車入嚟咯。但係我覺得入嚟，然後享受呢度大自然嘅氣息同埋風景咧，都係值得嘅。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記得 subscribe、like 同 comment 啦。拜拜。呢度就係答案亭，答案亭。搭浪亭。搭浪灣係嘛？搭浪。有牛睇。千祈唔好俾我睇到，我好驚佢行埋嚟。唔會㗎，啲牛唔會襲擊你㗎。1嚿金，2嚿金，3嚿，4嚿啊！呢度仲有一紮。